師兄你好。等咗你好耐啦，米姑。你好啊。點啊？你好。你寫住你係白雪公主括弧真女毒撚，係啊，真女毒撚啊。有幾毒先？係咪 A0先？唔係。嚇唔係 A0，O 幾啊A ？A 幾啊 A3啊。？A3還好啊，幾多歲啊？今年唉，好老啦，27歲啦。27歲還好啊，OK 啊，呢個年紀。咁你有啲咩 concern？有冇啲咩心事啊？有遇到啲咩 A0毒撚好撚恐怖啊？令到你係見到啲 A0男士係卻步啊？ A0毒撚啊，又比較少遇到喎。係啊，咁你不如講下啦。如果一個男仔做啲乜嘢會令到你係可以同佢有機會發展落去，俾我哋呢啲聽台嘅手足聽下。佢哋全部都好迷茫咧，唔知道應該點樣同一個女性去傾偈啊！阿白雪公主，係啊，白雪公主，不如我問下你先啦，你係咪愛怯啊？我係㗎。你係嘅，即係靚仔對你嚟講都緊要嘅。又唔使話好靚仔嘅，順眼啦，好冇？樣係啦，係啦，係啦，順。咁如果佢順眼嘅，但係成碌木咁樣好撚悶，唔識搞笑嚇，講嘢你一句佢先至一句，完全唔識自己去拓展話題嘅。唔得。定係一個可能其貌不揚，你當係有邊個咧？有邊個咧？你當唉呀，有邊個？當真係可能係唔順眼，望落唔順眼，但係好撚搞笑，同你講嘢係永遠都唔會話題終結嘅。咁你會揀邊個多啲啊？但係好撚樣衰啊！你唔使好撚樣衰嘅，只不過都係唔係靚仔咯。咁你會揀一個識講嘢、識搞笑、有氣氛嘅，定係一個靚仔但係成碌角咁啊？如果係普通樣啦，係普通樣啦，你當佢普通咁會樣先。揀普通樣，但係可以溝通到。咪就係咯，因為我都有啲女性朋友，佢都係咁樣同我講㗎。佢哋唔使靚仔㗎，佢哋係溝通到就 OK 㗎啦。你係咪都 buy 呢一套啊？白雪公主係嘅，即係如果相比起之下，你話好靚仔，但係真係溝通唔到嘅，咁其實你要個樣嚟都冇用。冇錯 exactly，因為你拍拖唔係講淨係屌，咪得個花瓶，花瓶冇意思㗎嘛，係咪先？你拍拖係講緊同一個人相處啊嘛，佢點樣去填補大家內心嗰個空虛啊嘛？屌佢都講唔撚到嘢，都溝通唔到嘅，你得個樣得個殼喺度，有咩用先？而家唔係淨係要純粹嗰個肉體關係，咩講緊拍拖談戀愛係要談㗎嘛，談出來㗎嘛，係咪先？係，但係我身邊啲 friend 就話會覺得我係眼角高。你係點樣咧？你對揀呢個擇偶條件係點樣嘅咧？你點樣眼角高咧？但係我平時都好少會覺得人係靚仔。係。咁跟住，即係其實我可能我眼中嘅順眼，就係其他人嘅靚仔。哦，會？咁可能真係眼角高喎。如果你見到嗰個人，你覺得佢順眼，但係喺我眼中佢係一個嗱，你有冇例子舉嚟睇下？你覺得邊個係順眼啊？咪即係明星嗰啲，我都唔會話覺得特別靚仔咯。Jeffrey 靚唔靚仔啊？Jeffrey 係靚仔嘅。咁呢個係啊，呢個公認係。如果你話 Jeffrey 係只係順眼，咁你就真係眼角高啦，我覺得。哦，咁又唔會咧。Jeffrey 真係好靚仔。Jeffrey 真係靚仔嚟嘅，係。即係你話 MC 嗰啲，我覺得正常咯。哦，係啦，MC 係正常啦。你話佢係咪靚仔，我都覺得佢未到一個靚仔嘅超級高標準啦。佢係順眼啦，唔樣衰，我都會咁樣定義嘅 MC。係啦，係順眼咯。係，咁你點睇我哋 JFFT 4個啊？其實梁少短頭髮係幾好睇嘅。係，呢個係順眼定係靚仔啊？順眼。哦，順眼啫都係。咁換言之，喺你嘅眼中，我哋 JFFT 冇一個係靚仔㗎啦。可唔可以咁講？係嘅，OK，明白。唔係，因為我都認同嘅，其實我係認同嘅。
唔係，但係我最中意係米師傅你㗎。係咁點解咧？你又唔可以講多少少？點解你最中意係我啊其實你就係你啱啱講嘅例子，你係普通樣，但係夠幽默。 ？Exactly，所以我就同大家講，有一個師姐打上嚟認證我嘅講法，唔需要靚仔㗎，只不過係普通樣，望落夠順眼，然之後溝通到講嘢正常唔鉗，其實已經夠㗎啦。啱啱啊，白雪公主啱。係咁，最近24、25號你有冇着落啊？本身係冇嘅，係而家咧，但係咧，因為我個人都真係幾毒，係咁咁啱今日就同同事傾偈啦。係咁嗰啲同事就問我：你24、25有冇嘢做啊？係呢個男定女嚟㗎？係女同事，我身邊淨係得女同事嘅啫。收到你，收到你。咁咁之跟住咧，後咧就問我：你24、25有嘢做啊？我係就話：冇啊，諗住喺屋企讀就算啦。係咁佢就話：你快啲去溝下仔啦，你唔好自己一個喺屋企悶啦。係要啦，27歲都要拍下拖嘅。係啦，佢就係成日都搶我拍拖，係咁所以就即係我都有玩下交友 app 嘅。係咁就有個人係係咪好多真係傾 cam 過幾日嘅啫，係咪好多 cam 撚啊？依家啲交友 app 係勁多，係超級多。係明白嘅，只能夠係講，可能我哋即係作為一個叫做 YouTuber 啦，即係我哋又多人睇嘅話，我哋喺呢方面可能真係要即係多男性觀眾睇，我哋喺呢方面可能真係要下多少少苦功咧，令到嗰啲交友 app 少少啲 cam 撚先嚇。我唔識形容啊！啲人真係好似唔識傾偈咁噶。係㗎，係好多都唔識傾偈㗎，佢哋都冇接觸過女性。係啦，即係好似你問我答咁樣，好似見工咁樣咯。咪鉗咯，師兄，即係佢哋所有問嘅嘢、答嘅嘢，全部都係有個嗰個點講咧？唔知啊，目的性，我唔知係咪目的性啦，但係總之就係佢講，你 feel 到就從字裏行間，你都 feel 到佢講嘅嘢係好唔自然啦，為講而講，好多都係。係啦，唉，唔即係啊，係佢哋冇嘢傾到落去咧，就會突然之間問緊你做緊咩啊？係咯，得唔得閒啊？你依家哎呀，好撚辛苦啊！我都明啊，我明白啊，我明白嗰個，唉，真係好多都係咁樣，但係冇啊，救唔到啊！長髮公主，你有冇啲咩？白雪公主，你有冇啲咩？有冇啲咩建議啊？有冇啲咩建議啊？即係我喺我嘅角度講，我就係講膽大心細面皮厚啦，就係、你話如果真係要從一個女性角度出發去睇，其實我都唔係好清楚。咁咁啱你打到上嚟，你睇下你有冇機會可以俾少少忠告或者俾少少建議俾我哋啲有聽台嘅手足們，睇下可以點樣令到自己冇咁鉗咯。我覺得唔幽默嘅人就唔好懶幽默咯。一定啦呢個，但係佢哋通常都係但咁。大多數人都懶幽默。你覺得吳兆軒係咪懶幽默啊？佢係唔幽默。喂，你道出個重點，佢係唔幽默，但係佢做嘅嘢，你會唔會覺得佢喺度懶幽默啊？但一個唔幽默嘅人懶幽默就變咗鉗咯。係嘅，係嘅，唔係你有冇留意吳兆軒喺 Flash 度做嘅嘢先？有嘅。有嘅，你覺得你嘅感覺係如何啊？即係我普通問你嘅感覺啫，你對吳兆軒呢個人嘅感覺係如何先？個人並不太喜歡。收到你，OK。講緊你唔喜歡佢呢個動作啫，即係喺 Flash 度搞笑啫。我唔係唔喜歡佢個人，係，我知。唔喜歡佢幽默呢個行為啫。OK，明白，係啦，就係咁樣咯，你明唔明？就係咁樣。唉，但係好多時本人係唔知道啊嘛。係啦，最慘啲人係仲要覺得自己好好笑，呢下先最慘。唉，真係好撚大鑊啊！呢啲真係，真係。但係大部分人都係咁。係啊，尤其你玩交友 app 遇到嗰啲全部都係咁，你想揾個正正常常可以你問我答下，然之後再自己識得話題拓展落去，其實係10個裏邊可能得1、2個先做到咁樣㗎咋。係啊，其實我淨係想要啲咁嘅人，但係我現實中真係識唔到啲咁嘅人，我都唔想玩 app，但係真係被逼要玩 app 咯。係，咁你24、25號會去邊度咧？
去邊度識人咧？你就係咁啱呢幾日傾咗，有個人都 OK 啱傾嘅，哦，跟住呢個係網咁但係交友 App 識嘅。係啦，哦，係跟住咧，咁我就好厚面皮咁樣問佢：咦，呢24、25號得唔得閒啊？吓你問添㗎係啊， ？Oh my god！而家啲港男質素係要去到個女仔主動問翻轉頭，我真係哭撚咗啦已經。我都估唔到自己咁厚面皮。其實係好嘅，咁都好嘅，咁起碼你都肯踏出叫做踏出第一步啦，你都放低咗女性嘅矜持先啦，你都俾個其實機會。正常我係等人約嘅，但係因為嗰日俾我同事搶一搶，係好多我就好多女仔都等人約嘅，咁啊所以咪話少有女仔會走去問人咯。咁跟住你個同事就搶你啊，叫你去密約下人咁樣。係啦，咁我就有啲嬲嬲地咁樣，就不如去問下人先。係咁其實我都預咗人哋，我心諗早2日問應該都唔會有機㗎啦。係點知又得喎？係，咁啊掂啊，咪但係你同佢都傾咗一段時間，都叫做互相了解咗啦。冇一段時間，幾日㗎咋？幾日哇，都OK 嘅，不過咪因為都時間緊迫啦，冇咩事。如果你想喺24、25號出到 pool 嘅話，就冇咩時間再俾你了解落去啊。有啲我係驚出到嚟 bad trip 咋。我都覺得大機會嘅，我覺得有機會嘅。唔係你哋係有冇交換過相或者嗰啲咩嘢傾過偈嗰啲㗎？即係交換相傾偈。有嘅有哋。咁我 OK。哋直情係交換咗 IG。哦，交換咗 IG 即係咁真係都有見過，即係應該如果唔係太過照騙嘅話，我諗出到嚟都應該唔會落差都太遠嘅。希望唔好中伏咯。唔係佢幾多歲啊？你知唔知啊？同我一樣。哦，咁27歲我覺得都 OK 啦，都年近30，27歲都我諗都成熟嘅，都正常嘅我諗。係啦，我個 concern 就係，就係見到身邊好多人都已經拍晒拖啊，又結婚啊。係。我就諗自己係咪真係好老，都係要跟上呢個步伐咧？唔係你有呢個想法就慘咯，因為正常就我覺得唔需要嘅，因為而家就冇咗呢樣嘢，冇咗呢個所謂嘅咩適婚年齡啊嗰啲要結婚啊要生仔嗰啲冇嘅，而家少咗好多㗎。其實我都知係冇嘅。係，但係你自己係想嘅。啲人會係咁搶。你唔好理佢哋搶先啦，你自己想唔想啊？我係想嘅，但係我又覺得遇唔到一個啱嘅人，我又唔會特登夾硬一齊咯。哦，咁正路嘅，你咪試下咯，試下呢個27歲仔嗱24定25啊？25。試下咯，咪試下25號睇下約出嚟食個飯，睇下點樣，然之後有冇機會食完飯，覺得 OK 喎，都 good 喎，然之後再直落埋31號尋秦記咯，再倒數埋。咦 OK 喎。咁2026年你就可以出 pool 啦。fit 晒，但係我自己俾嘅個人建議就係，即係大家喺交友 App 識人咧，即係唔好覺得見完就覺得好有機啊，會一齊啊，會拍拖㗎，千祈唔好有呢個諗法。係出嚟食個飯啫。係啦。係啊，咪啱㗎，即係你俾多少少忠告或者建議，我哋聽台嘅手足就係食個飯見個面識個朋友啫，大家啱傾就繼續傾，有 feel 就下一次再約多幾次，個 feel 越嚟越濃啦，先至再進取多少少。真。呢個好簡單，呢個係非常之顯淺嘅道理嚟嘅。但係我講冇用㗎，要由你哋呢啲可能女性講咧，佢哋會入耳啲咯。我講就冇鳩用嘅，成日都係咁㗎。但太多人太搶啦。係啊，唔知點解佢哋就係唔識得放慢個節奏咧，佢哋就係唔識放風箏啊，太撚搶啊，搶到自己變咗個鉗撚咧。係呢個唔知點解變咗做一個風氣，所以喺你哋啲眼中，喺你哋啲女仔眼中咧，你哋就係成日都覺得我哋好多男仔都好撚鉗啊！我想幫佢哋平反下，只不過係佢哋可能對女性嗰個相處經驗唔多，所以可能佢哋太渴求啦。係嘅，我都平常心先啦，我覺得。係啦，平常心啦，大家平常心。即係因為我調翻轉諗，我對一個有興趣嘅男人，我都會好撚搶嘅。你都會好撚搶㗎，對一個好有興趣嘅人。如果真係好有興趣嘅話，會搶㗎。哦，咁你都要修飾下嘅，留翻少矜持啦。係啊。
所以我依家係隨緣態度。哦，咁你都易沉㗎喎，聽你咁講，其實如果你中意嗰個人，其實你應該就會好依賴佢喎，你都會沉鳩晒㗎，大撚鑊啦，呢啲都係。係啊，我係棘㗎。你都我自己都知㗎。咁對於男仔嚟講係好嘅，哇，好難得有一個會沉自己嘅人嘅，如果你遇到嘅話係幾好嘅。但人都係犯賤㗎。係啊，犯賤㗎，係犯賤㗎。就係中意啲得唔到嘅嘢。係啦，所以所有女仔都係，你就唔好話所有啦，大部分女仔啦，我已經有少少睇穿咗，就係都係犯賤啦，就係越得唔到嘅就越想要，越想要。所以男士們咧，我覺得你只要唔好太搶，令到佢哋覺得哇呢個男仔好難捉摸喎，反而就會容易啲。即係咪要吊高嚟賣？一定係要吊高嚟賣㗎啦！所有男士我都建議全部人吊高嚟賣。但係你哋班男人就會話你哋啲女啊，就成日吊高嚟賣。所以你哋咪犀利咯！所以你咪將嗰班男仔可以玩弄喺鼓掌之中咯。你明唔明啊？而家就係調翻轉，男士們都可以咁樣做，吊高嚟賣，咁樣自己就冇咁辛苦，就唔會變咗做鉗撚九衝啊嘛！你明唔明啊？啱嘅，啱嘅。係啊，即係一九衝咧就唔值錢㗎啦。係啦，所以其實即係簡單啲講，如果兩個即係一男一女兩個都係高手嚟嘅，大家都係玩家級數㗎啦，大家都會識得去點樣去吊高嚟賣咧，其實咧。呢一個遊戲就變得好玩咯，我覺得就睇下邊個頂唔住失手先，咁就會係一個唔係當然玩係咁樣玩啦，但係當大家都feel 到大家都中意嘅，就可以唔使吊到咁高咯，係咪？即係假設如果你27號約25號約咗個27歲男仔，你哋大家都情投意合嘅，我覺得就可以順其自然去，就唔使大家都唔使吊高嚟賣㗎啦。咁當然最理想係咁啦。係啦。唉，我都希望係咁啦。咁啊，預祝你25號有個叫做 good trip 啦，白雪公主。希望啦，多謝你啊，米師傅。睇下有冇機會，如果你係有喜嘅話，你再唔係打上嚟，唔使打上嚟啊！你喺 chat room 度，我係白雪公主，我25號報喜啊！我想聽到你呢個咁樣嘅留言。承你貴言啊！可以。可以。如果成功嘅話，31號尋秦記我招。係咪啊？係。我會 DM 你㗎。可以。屌。OK，收到你。再見啦，白雪公主。好，再見，米師傅，多謝。拜拜。拜拜。